總理。我有個好朋友係做消防嘅，咁我就係成日都聽佢講關於喺火場原來係煙嘅殺人嘅情況係比火更加厲害。OK。咁我想用呢一種叫做煙同埋呢一種黑暗嘅感覺伸延到落去。其實而家我成日想講一樣嘢就係話，而家香港好似瀰漫住一股濃煙咁樣。係。咁但係我覺得只要好似戲裏面嘅人一樣，能夠排除佢哋嘅即係心魔，然之後努力向前。陽光始終都係照到入嚟，走出呢個嘅困境咁得啦。冇錯冇錯。好啊，好應該個比喻啊咁樣。咁但係即係喺戲入邊啦，好多嘅即係我哋演員啦，亦都好多嘅巨星入邊啦，影帝又有啦咁樣啦。咁啊入邊咧有冇即係邊位演員咧，俾你感覺到咧真係咧哇，好有黑，好有嗰團火咁樣啊？其實每一個都有喎，即係好似有啲嘢咩時候嘅喎？咦？哇！火警喎，真係，大家保持鎮定啊，麻煩。哇！快啲走啦！好，我哋唔緊要，因為我哋現場係有我哋救火英雄喺度啊，有啲消防員，有真嘅消防員喺度㗎。係。呢度火燭啦嘛。係。我叫大家保持鎮定，但我自己好驚啊，點解？救火啊！李博士係啦，幫我搞救火。OK。好多謝晒咁多位，多謝晒俾啲掌聲就阿 Sam Sir 啊，真係俾佢哋嚇一跳嚟啊！係啦，導演真係唔知嘅嚇，帶領住咧即係我哋幾位嘅戲入邊嘅主要演員啦，同埋我哋幾位總理啦咁樣樣啊，我哋俾你係大家企埋少少影張相先，真係係有啲阿導演都係，雖然係唔知，但係你都即刻變好快，有嘢有睇啦咁樣。多謝 Sam Sir，Sam Sir 都係咧真係一位救火英雄嘅。真係一位嘅消防員，係啦，不過退休，但係你睇下佢退咗休，大隻過好多現役嗰啲㗎嚇，犀利啊！好犀利啊！帶領住咧就係咧有陳偉霆啦、Andy 安志傑啦同埋吳浩康啦，加埋咧就係俾啲掌聲我哋幾位嘅總理啦，李優倫副主席、曾家業總理、黃盈智總理，即係好撲火咁樣樣啊！咁啊都介紹下自己喺戲入邊救火英雄啦，做位講下你嘅戲入邊一啲嘅角色啦，或者性格，又或者古仔咁樣啊少少啊。William 先咧，我個角色就係做一個本來係有名嘅，咁啊拍咗幾日之後咧，員工佢哋係講話不如唔好有名，冇名啊，淨係佢哋改咗個名叫新仔。咁啊，因為其實成個故事係一日發生嘅，咁所以咧，我係第一日報到咧就要去救火啊。OK， 第一日就已經係即係已經係俾人哋一定要出勤啦。係啦，咁我睇個戲嘅對白最多就一上一上咁樣。OK，成套戲一上一上，我哋數下你講幾多次啊？好，跟住阿天，我就係飾演一個消防員啦，都係咁就其實我就比 William 經驗可能多幾年咁樣嘅一個角色啦，咁就其實我就介乎於可以控制一個現場與未得中間嗰個階段嘅一個消防員，但係有一件大事發生咗，亦都有啲意外發生咗，導致到我要未夠班都要控制現場咁樣，即係頂硬上啊！頂硬上，冇辦法，一陣入到去戲院睇就知係咩事。知咩事 ？OK， 好 ，Andy 安志傑，係。我係做佢哋嘅上司，就係咁簡單，係咁簡單，係。但係有冇運用到啲肌肉咁樣去命令佢哋？我唔使呢套戲真係佢哋好辛苦，我就係做好靚，係咪？全部咁得意，今次反而係舒服嘅一部戲啊！佢哋辛苦。OK， 好，但係咧，即係幾位嘅演員咧喺度啦，同我哋傾偈，但係好似咧仲有啲嘅主角係咪啊？都未見係嘛？我哋可以俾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幾位嘅型男主角啊！俾啲掌聲佢哋，分別就係謝霆鋒、余文樂、任達華哥、胡軍，有請。喺後面。哇！4位嘅型男，兩位兄弟。好啦，咁啊非常之開心啦，大家係啦見到啦，咁啊，但係都想請下咧就係幾位咧都介紹下自己入邊嘅角色。霆鋒同大家講先嚟，可以唔可以？我喺戲入邊係叫做一個Sam Sir嘅消防員，其實係對火場有啲陰影嘅一位消防員咁啊，其他就陣間睇。好緊要㗎啦，講咗個陰影㗎啦，大家留意住個陰影係點樣啊？好，阿樂仔係點咧入邊？我係做爸爸嘅，因為我現實生活冇得做，三位都係跟我唔係嘅。但係你最後生㗎喎，係咪？
就做爸爸個戲入邊反而係。咁你冇分後生定老嘅。咁係，爸爸係最緊要身體好嘅，同消防員一樣啊。好，跟住好，胡军大呢？哎，你在戲裡面你是演，大家看是什麼角色？大概咁講我的名字叫何勇。是從在內地就當過消防員，然後呢，因為就像文樂說，他當爸爸，我也當過爸爸，在一場火災當中，眼看着自己的孩子被燒死沒救出來，然後辭去了這個內地的這個消防員的工作，然後到了香港的消防隊，很偉大謝謝。好 ，OK， 睇戲就知道啦。好啦，華哥你戲入邊個角色性格又係點樣樣咧？哇！我呢個角色性格真係犀利。我呢個角色即係霆鋒咧有陰影啊嘛，陰影即係而家等於我哋普通啲朋友咧都好多怒火，有好多怨火。咁我呢個角色咧就做一個，雖然你有怒火有怨火，但係咧我要你哋撻翻著，做一個有正能量嘅怒火，轉咗個火去，轉咗個正能量嘅火。咁所以其實喺個戲入邊咧，我做一個橋梁。就同啲上司啊，即係打下關係啊，同啲下屬打下關係，即係正宗嘅擦鞋仔嘅一個啊。自己講嘅啫，即係希望大家睇呢個電影之後咧，所有朋友咧都會覺得睇完呢啲嘢之後咧，我哋香港正能量咧呢團火咧係唔會熄嘅，繼續燃燒。絕對會，咁我咧就係啦，睇住個戲就感受個意義啦。香港消防處高級消防區長廖子良廖 Sir 咧就係上台咧就係接受㗎，有請廖 Sir 已經喺台上啦。好，影張相先，同埋我哋幾位其他嘅演員。好，多謝晒廖 Sir，thank you 晒，亦都多謝晒香港消防處啦。咁啊，其他嘅演員繼續等留步先嚇，因為繼續我哋重要嘅時刻咧係啦，多謝晒廖 Sir 先啦，係啦。更重要嘅時刻繼續都會係咧，即係繼續進行啦。咁大家係咧有冇留意咧？係咧全男班咁樣啊！電影係啦，其實好少咁樣，但係現實都會有女仔啦，係咪先？咁啊，全男班嘅冇理由冇靚女㗎。咁戲中入邊其實都有好多嘅靚女㗎。咁啊，呢個時間我哋有請係都係型男啊！我哋請就係譚耀文阿譚帶領住我哋戲入邊嘅主要女演員、女主角一啲靚女到台上同大家見下面啦。分別係白冰、詩雅、冼星麗同埋樂詩嘅，有請幾位。請佢哋幾位見面之外咧，進行一個咧就係簡單而又隆重嘅首映儀式啊！好，除咗幾位之外，呢個時間都再一次請出就係東華三院代表陳婉珍主席咧，以及咧就係籌委會主席張德熙總理咧一齊到台上㗎。好，麻煩大家移用步係啦，少少稍微移動意思啊，係啦，借過少少一個嘅火警鐘咧就會喺呢度咧就係出現住㗎啦。我哋睇睇呢個火警鐘究竟係有幾震撼？哇！唔係講笑嘅，會唔會係全球最大嘅火警鐘呢？呢個火警鐘喺邊度咧？對面海都睇到啦，而家真係。好啦，麻煩大家係啦，將你哋嘅手啊，我哋所有嘅陳主席同埋係啦，黎生、張總理，我哋同埋所有嘅演員係啦，感受一下呢個火警鐘，掂住佢，跟住我哋數3聲一齊咧，咁就會呢個火警鐘咧就會亮燈㗎啦。我哋數3聲啊，準備3、2、1。好，見住呢個火警鐘咧就係亮燈，亦都證明住就係《救火英雄》亦都喺香港正式發布啦，祝票房大賣。咁好嘅日子嚇，除咗呢個首映禮，我哋係正式咧就係宣布咧電影發布之外咧係啦，其實另外一個嘅好大日子咧就係咧非常之高興我哋嘅女主角大邊小姐係啦。其實咧較早前咧亦都係咧就係咧結咗婚啦，首先喺呢度恭喜佢啦。其實咧呢個時間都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大日子咧係要宣布嘅，其實可能好多朋友都未知啊，就係宣布大邊小姐已經快要當媽媽啦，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係，但係當媽媽係一樣嘅咧，咁 fit 咁靚嚇，犀利！好啦，呢個時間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劇組《救火英雄》嘅劇組上下嘅員工咧，都準備咗一個禮物咧，就係送翻俾白冰小姐㗎。咁啊，呢個時間咧，
有請係英皇集團主席楊受成先生咧代表致送，有請老闆，有請楊生。一個好有心思嘅禮物，同埋係啦，見到係真係救火英雄，好 warm 啊成件事。現在有請來賓小姐介紹楊先生的禮物，謝謝，恭喜！我哋影張相先，首先話喺捉走之前好嘛？好，有啲可能係咪啊？有啲可能喺前少少係啦，即係係啦。嚟有請老闆啦，係到前面少少位置。捉走嘅時間我之前係啦，都同大家嚟影張相先好唔好啊？好，我先拍個照啊！主走之前先拍個照啊！咁多全部朋友，咁啊數3聲咧就大家一齊 cheers 啊，慶祝我哋咧救火英雄票房大賣啦！好，準備3、2、1 ，cheers！祝願就係救火英雄票房大賣。好，大家飲杯啦！非常之高興啊！呢個嘅日子，大家飲翻杯先。好快咧就可以咧移入部咧到我哋嘅戲院入邊咧就係睇好戲㗎啦。呢部大家非常之期待嘅，亦都係投資咗非常之多嘅錢咧去拍攝呢一部戲，大家係已經係口碑，之前咧喺傳媒嘅試映嘅時間咧，已經係大家口碑非常之好㗎啦。好，多謝晒台上咁多位，佢哋就係二部咧就準備咧去我哋電影院入邊咧欣賞我哋今晚呢一部咁好嘅電影啦。咁你今晚我哋救火英雄嘅前首映咧亦都咧到達咗尾聲啊！大家係啦，所有嘅來賓啦、現場觀眾啦、上面所有嘅演員老闆們咧，可以咧就係要部咧到我哋戲院入邊啦，準備睇一部咁好嘅戲啊！同埋最緊要有一樣嘢，我哋除咗睇好戲之外咧，我哋都一同咧就係向我哋全世界所有嘅消防員致敬嘅，俾掌聲我哋全世界嘅消防員，多謝晒我哋！再一次多謝晒咁多位嘅來賓同埋傳媒朋友出席我哋今晚嘅救火英雄首映禮，我哋入戲院睇好戲。